我哋就睇一睇住客點樣描述漏水狀況。麻煩講一講個漏水狀況，喺度離晒位啦，咁應該。我哋掹咗出嚟。係。咁呢個位啦，咁如果呢度開始嘅，呢度一拱起咗啦，呢度明顯啦，係啦。呢度。係啊，拱起咗呢度明顯㗎啦。係啊，呢度。係。全部都係㗎啦。係啦，呢度都有啲。冇人嘅。哦，拱起晒㗎啦已經。係咯，呢度。好，除咗個地板拱起，仲有冇發現啲乜嘢係比較異常啲嘅？呢拱起咗之後，呢道門就因為佢拱起咗，佢高咗，你閂唔到㗎啦，會刮到啦，係啦。OK。發生咗幾耐到嘅？大約，即係可能半年到。OK， 好。咁除咗呢個廁所，仲有邊個廁所啊？冇，得一個廁所咋？唔係有另外一個。唔緊要，你講。呢度都係。係。呢度就呢排咯。好，你可以俾埋另一個廁所嘅位置我先，因為同啲水管有關，都會可能係得。我睇到，係另一個廁所喺邊？係咪兩個廁所嘅就應該？仲有另外一個。唔緊要，你先俾我睇咗，我睇下。呢度。呢個其中一個啦。係啦。呢度冇嘢。呢個只係一個冇沖涼嘅位，冇沖涼嘅。好，咁仲有個沖涼嘅。係唔緊要，你俾我睇咗先，我先幫你判斷。哦，好。要去你房間看。啊，開燈睇一睇就得㗎啦。呢度。得，好。呢個位。得，我講呢個位置。咁 OK，三個廁所，兩個係可以沖涼嘅，有兩個。好，咁就冇馬桶。好得，明白。咁就發生咗大約半年到啦。係啊。咁最先就唔係點樣嚴重，少少嘢嘅啫。跟住而家近排就比較多。係啊。OK， 好得。紅外線顯影下，漏水無所遁形，確認漏水位置再進行工程，先可以真正解決漏水問題。漏水其實一個好繁複嘅問題，如果胡亂去做工程，睇唔到會解決到問題。所以如果要解決到漏水問題，首先應該揾漏水專業人士用唔同嘅儀器，確定好漏水問題先至定點做工程。如果唔係，只會浪費時間及金錢。K21 漏水檢查預約：WhatsApp 92185392。